嗱，點樣可以駕馭到梅爾卡巴？首先你要將你嘅意識進入去裏邊先得。水晶用完，禮手就劈喺度，唔怪得水晶幫唔到你啦。嗱，水晶係需要消磁淨化同埋充電嘅。嗱，如果咧你想要知道點樣做咧，睇翻我幾千條片啦，佢會幫到你。嗱，有 fans 問我話 Peter Sir，我好中意咧冥想打坐，亦都用梅爾卡巴嘅水晶去做呢樣嘢。咁但係發覺咧，佢去 search 點解梅爾卡巴咧成日呢啲圖片咧裏邊都有個人喺入邊嘅咁啊點解會咁嗱？其實咧我想同大家講咧梅爾卡巴唔單止一個好嘅工具，係一種意識嘅載體因為點解咧？人如果唔喺裏邊點可以控制到嗰啲能量場咧？大家首先要知啦，梅爾卡巴呢個水晶或者係佢個 shape 咧，佢係光同埋代表生命力意識嘅載體，亦都可以話身心靈合一係啦。即係嗱，我做個比喻啦你架車好靚，但係裏邊冇人坐，咁點架車會邊個控制？點樣去行到咧？係嘛？佢係代表中心穩定，能量先至可以旋轉係啦。咁你一定咧，所以咧我哋當我哋冥想嗰陣時咧，我哋要觀想自己喺呢個梅爾卡巴裏邊，又或者好似呢個梅爾卡巴嘅 shape 啦我哋冥想嗰陣時咧，我哋都要咧觀想自己喺入邊，無論你係坐企咧其實咧你個意識層面咧先至可以同佢梅爾卡巴連結到㗎，唔係就咁去打坐，咁咧就唔一樣嘅。所以咧呢個就係一個秘訣嚟㗎啦。